唔係啊嘛？OK 啊，開心咯，可以影多啲 sexy 嘅相啊！嗰日嗰件衫靚，咁事業線冇辦法，咁佢真係有噶嘛。有時咧，我哋去沙灘曬太陽咧，唔知點解咧，佢都會着住件 T-shirt 啊，或者着住件背心㗎嚇。死啦！我喺大把嗰啲啦我真係冇乜呷醋啊！如果有嘢嘅，一早有嘢啦。 ，even 錫個嘴一下咁嘅，我都知道有啲 culture 係咁嘅，咁我又真係幾 open。一齊睇啊！好啊，學多啲招數，今晚嚟啦！我會奇怪咯，我會 exactly 問佢邊一個 friend 介紹佢咯。即係唔會問佢睇緊啲邊一套咁樣嘅。唔會嘅，咁咪首先我都唔識啦。特別緊張嘅，冇可能啊！我會等，跟住我會 call 佢啦，因為佢好少咁樣嘅，而且佢唔會咁樣㗎，係啊。其實阿 Tim 咧係好黐身㗎，佢由朝到晚咧都要黐住我㗎。佢廁所有時都喺廁所度咧 message 就話俾我聽佢喺度做緊乜嘢㗎。其實我諗都冇諗呢個問題嘅，因為佢咧真係好乖嘅，佢聽教聽話啦。